一個幾難忘嘅經歷啦，就係、除咗令佢哋開心之外，我哋自己都玩得好開心。就對我自己高力打支強心針。我哋今日參加咗好多活動啦。我哋會帶大家去側邊去望翻我哋真係埋去工作崗位嘅同事，佢哋實際工作係點樣嘅。我哋朝早有係喺門口嗰度去派啲貼紙俾啲入嚟樂園嘅嘉賓啦。首先去俾啲地圖或者貼紙俾佢，有啲少少基本資訊先啦，咁同埋保持一個開心愉快嘅心態去參觀樂園。係負責喺入口呢度嗰個迴旋處嗰個位置，辛苦係有啲晒嘅，咁我覺得都係幾特別嘅經歷。咁另外有啲同學仔咧，就同我哋一齊跟埋警隊嘅 band 隊一齊去出去巡遊，唔係咁多嘅長者可以參與呢樣嘢。咁其實呢個係我哋嘅得著嘅。我都好感謝少年警訊，大嶼山區嘅少年警訊俾咗個咁嘅機會我哋去體驗，去學習呢個點樣接待呢個遊客啦。而家希望來年少年警訊可以繼續舉辦呢啲活